唉，忙咗成日返學，唉，好悶啊！Minecraft 有冇嘢玩啊？睇下先，全部都係 PVP server。誒，呢個係咩 server 嚟㗎？睇下先。啊，過嚟咗個村莊㗎？誒，點解我全身點解我全身有晒嘢㗎？呢度發生咩事啊？究竟呢個究竟發生咩事啊？呢個係咩 server 嚟㗎？OK，正當你同我都諗緊發生緊啲咩事嘅時候，等我哋返幾個月前。就係咁，我就將咗呢幾個 YouTuber 一齊組成嘅 server 啦。咁究竟呢個 server 叫做咩名呢？讓我向你隆重介紹 Neon Store 霓虹士多。咁佢究竟係一個點樣嘅 server 呢？顧名思義，Neon 喺 chemistry 嘅角度裏面，佢係屬於一種 Group Zero 嘅 element。而 Group Zero 嘅 element 就有7種嘅 gas。呢個亦都代表住我哋7個 YouTuber 組成嘅呢一個 server，佢哋分別係阿卡咩、卡達、YYK、阿榮、阿咪巴、Elise 同埋我自己。就係咁，呢個人數7人嘅 server 正式展開咗佢嘅旅途。讓我哋睇下第一日個 server 發生咗啲咩事啦。跟住唔係以齊唔係啊，唔係以齊 hello 我 hello， 呢度係霓虹士霓虹士多。喂，即刻出錯，叫啊咁又唔開心，再有一次 one more time。呢隻鞋係 Pokemon 鞋嚟㗎？唔係啊，呢對係咩事啊？呢對係 AJ 啊！你識啲咩啊？ AJ 有 Pokemon 嚟㗎，咩 AJ？因為 Aviva 唔着鞋啊，所以係咯，唔係 Aviva 係腳趾，係爪定係咩嚟㗎？爪嚟恐龍嚟㗎喎。咩？呢隻灰甲嚟攞冇黑色嘅，吔屎啦！灰甲。衞生問題好嚴重。真係衞生問題有啲嚴重。食屎啊！你係咪想頂我死啊？你哇！你想頂我死啊？唉，得未啊？我哋 OK，圍翻個靚圈先，我嚟係啦。翻嚟啦先。圍翻個靚圈先。Hello，呢度係霓虹士多，我係 Elise。之後咧，冇㗎啦，繼續講啦，講完㗎啦。你講有 speech 啊？係啊，好之後係咯，霓虹士多開心嘅。哇！拍手拍手！都好緊，拍手好多謝 Elise 啊，多謝 Elise 嘅呢個，多謝我相信大家都會記得呢個演說嘅成世，即係霓虹士多開心嘢。開心笑，唔記得，唔想繼續講落去。有版權問題啊，唔得啊！咩版權？你覺得你我肯定驚會俾人版俾迪士尼權炮到？告啊！唔使驚啦。點解你要驚迪士尼告？我覺得你應該可以俾好多人告到噶啦喎。都打我啊！因為我唔高興咯。好啦，開始未啊？開始啦，我哋 Let's go 做咩啊？我哋做咩啊？我哋要唔係，我哋使唔使圍圈再即係講下呢個霓虹士多係咩嗰一啲？齊生存啦！好啊，以風嚟講啊，霓虹士多係乜嘢啊？霓虹士多咧，就係根據呢個 chemical 嘅 noble gas 混合而成嘅士多啊！佢講得好係以 Group 風， Zero 嘅 elements 嚟嘅，全部都係。講得好。睇下你讀呢個 cam 讀得幾好啊！我冇讀 cam，我冇。算啦，我哋去割少我哋整啲裝備先。講得好。唉，是但啦，我唔理你哋啦。哎呀，好辛唉苦。喂呀，好辛苦啊！好辛苦啊！喂，有一偷木頭。嘿嘿，我我嘅冇好木嘅，你唔好攞單同我拖啦，嗰度周圍咁多。
好大喎！我入 share 早過你㗎，我會拎到你個 item 㗎，意思你放棄吧啦。好乞人憎咯，呢度啲人。真係唔講啦呢啲。我哋向邊個方向啊？等陣，掘咗少少基本嘢先啦。等先，係咪有人偷我工作台啊？阿卡咩Yes，let's go。I come in，let's go。等你好耐。又嚟到個頭喂！灰甲，誒，灰甲，忍你好耐啊！ O.K. 自此阿卡咩成個箱裏面第一個死。我啲裝啫嘛。係我要 I 咗你。你裝你有你個，唔係啊，你有你，Elise 個。掟翻出嚟啊！Elise，我要頭啊！唔係你有。我俾你我喺企掟翻出嚟啊！咩啊？好啊。忍你好耐啊！我個頭啊！灰甲，我邊你啊？ O.K. Elise 死係啦咗。係啦。有冇人可以施捨3嚿石俾我啊？唔係啊，come in 你啲嘢啊，come in。點解生到石啊？喂，Elise 你過嚟啊，Elise。 Thank you 你過嚟啊。我啊唔使咁唔使。好啦，行啦，let's go。卡達阿 come in，係啱噶嘛？呢個方向。啱啊，呢個方向啱噶啦，阿 come in，卡達 let's go。喂，耳峰你做乜跟佢哋啊？我哋先對一組㗎。你哋三個我哋佢哋。O.K. Let's go。出咗個副因為阿榮上唔到線，所以我哋6個人分成咗2隊，去做各自想做嘅嘢。Amoeba 希望盡快入地獄攞石英，以便佢日後起嘅紅石建築；而我就希望盡快攞盔甲同埋武器，仲有工具，以便我去收集日後要建築嘅物料。而 Elise 就冇明確需要嘅嘢，只係漫無目的咁跟住我同 Amoeba。哦，佢哋往嗰個方向行。佢哋黏踢係啊，黏踢。黏踢好黏黐住係啊，同史萊姆一樣咁黏啊！黏踢。我好耐冇玩生存啊，大家真啊！唔識生存啊，點算啊？我要嘢食可以。好啦，我哋可唔可以去礦洞啊？我唔想喺度。唔係，我覺得嚇。你估佢哋今集死幾多次？攞嘢食啊！好咯。我哋有冇線？好似咩線都冇，想要分道嘅已經開始想要。得落去礦洞有嘅都，我仲有啲咁正礦道。好啊好啊，陣間就有用。我覺得我哋今日最好去到，我哋今日去咗 Leda 先啦，我哋。可以，我覺得我哋孤單唔係問題。係咯，不如我哋定好目標之後，呼大家去 Leda，不如咁好唔好 OK。好啊，我有共識，好開心，耶！係我哋唔係玩 UHC，sorry。玩得太多。我已經可以偷地將佢變咗 UHC 嘅。點解你要揾岩漿燒佢哋？我哋係攞火機燒。哇，好大啊！哇，呢個哇，真係好大啊！就呢個啦，好爽咯！跳落嚟嗰個。咦？冇跳死啊 Elise 唔會咯，冇咁弱智。有冇人可以分一把，唔係分一條火把俾我？點解你要一跳過吧？因為有開緊 shadow。你開緊 shadow，你開緊 shader。啊 shader。我唔係你英文老師啊 Elise。你係我英文老師。大細。即係佢個樣好大，但係佢其實好細。我試下斜。咁我依家先聽你。有。呼呼呼呼呼。等陣我哋等慢，我哋等慢。我爭兩嚿鐵等我。佢哋有死咯，佢係 death loot 咯，佢依家係。得。爆。Okay，let's go。Let's go。咁正嘅呢邊。
哇，好啡啊！邊話？黐線，好渣啊！好 fail 我好渣啊！咩啊？佢戀同我唔戀同。喂啲 spider 係啲 spider 係好勁，啲 spider 好勁喎！我想講，佢有 spring 嘅緊要我效果，幫你攞晒嘢。冇問題。professional 佢一粒鑽石可嚟緊啦以做啲咩？一粒鑽石可以整唱片機喎。可以鏟，可以整鏟。係喎，可以整橙。點解我腦會諗到唱片機？以出嚟整鏟啊！而你因為你經常做埋晒啲無謂。我喺度睇緊我個 OBS，然後俾人偷襲。咧我係幾專業，但係你有 set spawn 嘅喎。係啊，我爭啲俾佢炸爆埋我個床。大家我我 Viva 返回來嚟了，係啊，但係我背有隻 creeper，又唔可以處理隻嘢，係做乜笑啊 Elis？笑我死咗。笑你死咗，耶！送翻把石劍嚟嘅，一拉住你把石劍就死咗。盾呢？盾呢？我的盾在哪裏？有冇人要鐵我43嚿？你有個合個胸甲咯。喂 Creeper！嗱，我啱啱就係咁死噶啦。我諗住呢個玩呢個唔死㗎。佢有冇 set spawn 啊？佢有 set spawn 啊？梗係冇啦。屌！我忍唔住，我真係要爆頭。放水啊！揾人放水，放水，放水！醫術救佢放咩水啊？佢喺邊？試下頂你！佢喺邊啊？嗰個叫你就咁喺地下放水咯，喺你上面炸。防不勝防。我完全乜都睇唔到。YK 又要陰陽怪又要陰陽怪喺 YK， YK，哇！好梗係知嘅。我揾人上一上嚟接啊！啲嗰啲火包唔知邊個拆咗，冇光啊！上面一堆魔我落唔到咧。我喺個 lava 度啊，哦，見到你。啦法。落嚟會有條 lava 嘅我喺嗰度。佢哋去緊 Chow Chamber 啦。我見到你啦，嚟啦。我哋嘅呢邊啊進度簡直堪憂啊！真係好難聽，好難咁理聽。佢哋啦，理我哋自己先啦，好冇啊？你我哋自己先啦，你翻我哋自己先啦，好冇？我唔可以收得啦，同事。你有個 Child Chamber 專員喺你呢度。但係我哋 focus，我哋今日去地獄，好冇？可以啊。我哋去地獄。唔好再爆炸！我而家有啲 PDHD。我以為你話你有啲 ADHD。做咩停咗？繼續講落去啊！俾人説出來鬧啊！説出來。經過呢幾個超級尷尬嘅死亡之後，我哋決定着一啲好少少嘅裝保護自己先，以免我哋又好似個傻仔咁死咗。而當我哋喺着翻鐵裝嘅同時，聰明嘅 Elise 亦都同時喺個礦洞裏面揾到 Child Chamber。張床我可以落到去再 set。 Follow。好擔心喎，我乜嘢都見唔哦，係喎，到。我水桶冇咗，同埋我堆火把冇用。我咩都睇唔到啊 Elise。喂，快啲揾人拆火把！哦，我冇火係啊把， ，Elise 好呆啊 Elise。有冇水桶啊？我水桶咧，落去啦，我我得一個咋放咗水咯。哎呀，我我合個個水桶去咗水桶俾你咯。邊啊？我水桶去咗邊？水桶好重要㗎，打冇啊 Child 冇啊，我 Chamber。冇鐵啊！
喺冇水桶同埋盔甲未滿嘅情況下，我哋就咁入咗去 Trial Chamber 打 Trials， 更加獲得咗我哋需要嘅鑽石。我覺得 Honey Bottle 咯，冇啊！我想開到上面嗰個咯。OK， 整翻鑽劍先，唔係講笑。哇，係good job。蘿蔔。喺我哋裝備有一個超大嘅升級之後，我哋就冇嘥到任何時間，即刻上咗地面揾岩漿池去入地獄。用哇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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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哇！呢個地獄我好驚呢度好喎，險你肯定要掘呢度，我好驚呢度會跌落去，咁哇！近嘅點解？佢哋個傳送門。係咯。跟住我哋就用 F3 嘅功能去 check down 咗一個 bastion， 但係喺 looting 嘅時候又發生咗啲好尷尬嘅事。使唔使？點解佢一夜我死咗嘅？我滿血過。由於我哋裝備都係未係好勁嘅情況下，我哋都唔敢過多逗留喺呢個 bastion， 所以我好快 loot 咗啲金同埋一個 chest 之後，我哋就翻咗主世界。而我哋亦都打算暫時分開，去翻各自嘅領地，去揾一個啱自己住嘅地方。而我就認為呢個地方非常適合我去住啦。哇 ，OK， 咁所以我哋而家嚟到呢一個我哋大概一個 base 會起嘅地方啦。咁我覺得我哋遲啲如果將呢度啲木剷平嘅話咧，咁我哋可以有一個幾靚嘅平原去俾我哋起我哋嘅基地啊，應該。咁我覺得呢個位應該幾符合我個 base 嘅位置。我哋而家去係啊，揾個細細啲嘅地方起我哋嘅 starter base 先啦。當我喺呢一個土地嘅位置尋找一個啱我起 starter base 嘅地方嘅時候，突然間個 server 甩咗，所以我暫時 log out 咗一下。而當我一翻嚟嘅時候，就見到呢個搞笑嘅一幕啦。Hello 啊，卡咩？喂，你哋好啊！喂，你哋搞你個 group 搞咗唔係 open 啊？係咪？聽唔到你講嘢。聽唔到啊！ Hello， 早晨啊，你解散咗啦？係啊，我哋分頭去自己個領地 set 下啲嘢。哦。嚇！哇，點啊？你哋我好慘烈啊！我見到你哋。唉，我想講我啱啱諗住入地獄啦，跟住冇嘢食啊，咁所以我咪諗住殺堆豬人咯，即係開始殺堆豬人就。我哋冇咗啲靈骷髏頭，好開心。馬拉 K 死都唔係重點，緊要我賠翻個隔離嗰。重點係冇咗廿幾粒紅石磚，係三真有係30幾粒紅石，四粒。點解話咁真係一個多？然之後冇咗3手鑽石，然之後冇咗4 stack 嘅 spruce，點解話咁然之後仲有多？啲靈骷髏頭，就因為個。你唔好問你問阿卡咩呢啲，我哋而家要翻上去。唔係，但係點解你又咁啱喺呢個嗰頭？你個 base 咁大，點解你喺呢度嘅？因為呢一個咧，我諗住 plan 係將呢一個島全部整走晒，然後起我 base。我哋幫你整走咗好多樹嘅。我知，我見到啊。我都整走啦。我哋應該會翻嚟再整少多啲。好啊！免費勞工。喂，依啲喺我側邊。喂，我哋而家趁而家度掘多啲嘅。依啲喺我嘅左手邊啊，應該。你哋可以過去探下佢。我哋一陣間兜過去探一探佢，再。佢應該喺我前面呢個方向，前面我呢個方向。簡單咁同佢哋分享咗一下頭先發生嘅事之後，佢哋就離開咗啦。而我亦都開始咗整我嘅 starter base。喂唔得啊！我要仲要偷聽你講嘢。喂，佢收拜拜。喂，你俾翻個船人哋啦，你走唔到啊！唔得，我哋要。咦，係喎。你唔好去有啦，攞翻啦，奪回完啦。
我以為你阿卡咩羅唔理你啦，走啦，我拜唔拜要聽你把聲，我哋會再。OK，咁成功趕走外來入侵者之後咧，我哋而家係時候起個我哋嘅 starter base 啦，而家起個我哋暫時可以棲息嘅領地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即刻去起啦。跟住就係收集一堆木同埋木。咁我唔會逼你哋睇10幾分鐘我挖木嘅場景啦，咁所以我就直接跳過啦。咁所以我哋呢個簡短嘅 starter base 咧就好輕鬆咁完成咗啦。咁可以好似你呢度見到啦，我會俾一個 tour 嘅，好簡單咁。到嚟咧，裡面就係一個幾實用，但係呢個冇理當呢個冇出現過。呢個咧裡面就係有儲藏嘅位啦，有啲工作台啊。跟住有張床，好簡簡單單咁樣。咁呢個可能就係我哋一開始嘅 starter base，可能嚟緊幾集都會喺呢度住先。跟住可能有多少少資源，我就會開始起新嘅 base。好啦，咁呢集差唔多去到呢度，咁就完啦。多謝各位睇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，拜拜。